哦，南塘道咯，你咪係啊。長哥踩唔到南塘道。我第一次去山頂嗰場行南塘道啊，我咪死咗咯！我又要追住你喎，爆計啊，師兄！喂，我追住你爆計啊，大佬！咖啡。咖啡。我黑色私家車咧過唔到啊！佢等啲切我啊先。4.4，落車啊，小心喎！哦，好啊，好啊，行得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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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喂？呢條叫咩路啊？哦，喺邊度啊，龍仔？寶雲道啊！鬧佢啊！阿偉佢鬧你啊！寶雲道啊，係咯，寶雲道。OK。長哥未帶過嚟呢度啊！阿偉今日帶你嚟呢度啊！係啊，喺邊度啊？阿偉條命好矜貴㗎，唔係乜牙糖，成日炒車。消防局不舉啊！
你起前我起後啊，阿偉。係喎，嗰陣時阿正鬧你咩事啫？嗰個山頂嚟嘅。阿正話以後唔同你玩啊！我打親手，點解咁啫？你嚇到阿偉咧，嗰陣時呆咗㗎。唔緊要啦，係啦係啦，我都未嚟過呢度。阿長哥未帶過你嚟呢度啊？係咪？阿偉唔想你老豆打俾佢啊？我安全唔緊要，我想翻屋企。出到嚟踩一陣間，不如唔好踩。上次有個師兄叫你撩我出嚟，有半個鐘就走咯。樓下跑馬地啊，師兄。咪啱咯！我話唔行軒尼詩道，多車啊！我同阿偉講，佢喺前我喺後睇住你啊！你同仇多明玩咧，佢哋有保險㗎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冇。